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收聽 2CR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。我係今日嘅節目主持人 Sally。咁今日好高興啦，我哋咧再次迎嚟《漫步人生路》嘅第二季正式開錄啦。咁啊，亦都係除咗我主持人 Sally 之外啦，身邊亦都係我哋嘅主持人阿 Sam 同大家一齊主持嘅喎。阿 Sam 你好啊！大家好，各位聽眾又分別咗一段短嘅時期，今日翻嚟啦。咁啊，首先我想講講咧，我哋《漫步人生路》呢個節目嘅宗旨咧，我就係想每一集咧請啲唔同嘅嘉賓上嚟，就分享下佢哋嘅人生經歷啊，同埋心得啊咁。咁啊，從而傳遞出一個咧就正面勵志嘅信息，希望我哋嘅聽眾有啲得着咁啦。咁今日係第一輯啦，咁我好高興咧請咗兩位粵劇界嘅朋友上嚟。咁啊，首先咧介紹我身邊呢位有三姐之稱嘅粵劇界嘅前輩伍愛蓮女士。三姐你好。好。咁另外一位咧就係歐巨偉先生，咁都係呢個粵劇發燒友嚟嘅。好啦，咁啊首先咧我就要想問阿三姐啦，你行內人咧就我就知道你叫做伍愛蓮女士啦，咁但係行內人個個都稱呼你做三姐嘅，咁究竟呢個昵稱啊係點樣嚟嘅咧？嗱，呢個稱呼咧就係咧，我移民咗83年嚟咗呢度咧。咁我一直都冇玩嘅，到咧我個先生咧退休咧，咁我見咁多時間咧，我就去澳華公會，就大家嗰啲有個粵曲班，咁我就去參加阿梁耀師傅嘅，咁我做咗冇幾耐咧，咁佢又知我見我又唱到子喉，又叫我唱到平喉，所以咧就唱咗冇幾耐啫，叫我第一次咧就演出啦，就第一次。咁啊，跟住第二次咧，佢就寫咗劇本就屏蔽別謠，咁啊同佢拍檔，佢咧就係呢套戲咧就係叫做三姐，三姐咧就係黃寶川嚟嘅，咁我同佢拍咗咧，咁啊以後咧個個人咧就將我叫做三姐啦。咁你一定係做得好好啦嚇，令到個角色活靈活現，所以咧個個以後就唔知你叫乜名，即係稱呼做三姐。係啦，咁因為咧我第一次做咧，我都好驚嘅。我話幾十年我都未做過㗎啦，因為結咗婚咧，要有5個細蚊仔啊嘛。5個細蚊仔邊有時間嚟去做戲咧？咁咧所以咧，個細蚊仔大咗咁我咪出嚟玩翻咯。咁啊唔經唔覺咧，做咗成30年啦喺度已經。冇錯啦，即係家庭主婦通常都係咁㗎啦。你要相夫教子㗎嘛，所以暫時放低自己嘅愛好先啦咁。但係我知道咧，你係科班出身嘅，即係所謂即係由最低層面做起嘅，即係啲基本功非常紮實啦。咁你係幾多歲入行？我12歲入行㗎。哇，好耐喎！哇，咁你真係大半生嘅時間貢獻俾粵劇喎。係啊，我58年入行㗎啦已經，咁又做咗好多年，大約5年到啦。咁我喺香港出世嘅，我爸爸咧就帶咗我上去中國，即係建設啦叫做係咪啊？咁我又細路女又唔識講嗰啲國語喎。啱啱有班戲班咧就喺嗰度做1個月，咁佢見我又好得意，我又見我啲戲服又靚。咁佢話個團長同埋嗰啲正印花旦同埋文武生，我細路女你係咪好中意做戲？我係啊，咁咪帶咗我去咯，帶咗我去咧就係好辛苦咯，即係咧又上山又落鄉啊，咁啊攞個被鋪咧就周圍去噶啦嗰陣時。好似你哋坐架叫紅船啊嘛？唔係，嗰啲船咧就係我哋拉上去咧，有陣冇咩嘅，冇交通嘅，就要坐啲大船，坐一晚船先去第二個目的地做嘅。或者穿州過省去表演，咁就係食宿㗎。係啊，都喺個劇團嗰度，有陣咧冇地方住咧，就喺個台前嗰度夜晚行啦。都好艱苦。有陣喺祠係啊，有陣住祠堂啦。人工又好少㗎啦，嗰陣時得15蚊㗎咋嗰陣時。哇！咁其實你入行都係即係因緣際會㗎，即係無心插柳㗎啫喎。係啊，無心插柳。都可能係上天安排，知道你有粵劇嘅 DNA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我好在咧，得到咧我啲師傅咧教導，因為咧我啲師傅咧佢咧都好出名嘅，即係佢同任劍輝咧就係兩師姐妹嚟㗎。可唔可以講下咩名啊？萬竹君同埋個花旦咧就係
個眉珠嗯，咁咧，所以咧我就兩度都即係偷師啦，叫做。哦，名師出高徒啦嚇。咁啊嗰陣時都好咩㗎，都要又要斟茶，又要遞水，乜嘢都要做㗎。嗰陣時師徒制嘅，即係師傅同徒弟嘅關係。係啊，咁啊要服侍師傅㗎嗰陣時。使唔使話幫佢洗埋衫、煮埋飯？要㗎。即係同而家就一般就唔同啦。係啊，同佢托埋被鋪㗎。哦，即係尊師重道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仲有一個師傅喺度，但係喺陽江，我呢次咧翻去咧都入去探佢老人家。佢好錫我嘅。啊。咁啊啱嘅，即係我哋啲係戲行嘅人咧，通常都係，冇錯，最緊要嘅。所以我啲師兄咧都邀請我咧出年咧入行75年，咁邀請我翻去同佢嗰度嘅咧嗰啲嗰啲好有名嗰啲做戲咯。嗱，我知道咧，即係做粵劇就唔係咁簡單啦，有基本功嘅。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啲點樣練習呢個基本功？係咪好艱苦？係啊，我哋朝頭早咧6點鐘咧就要。嗰啲師傅咧帶我哋上山就嗌聲啦，落翻嚟咧就食少少嘢咧，就喺個舞台做打車輪啊、咬腰啊、抹一指啊，咩嘢都要做噶啦，好辛苦嘅。即係練嗰啲基本功啊，走圓場啊，嗰啲一字馬一字馬咬腰啊，咁好辛苦嘅，仲係要跳啊，就打嗰啲車輪啊咁樣嘅咯。好多即係我哋即係戲行講就4大要素啊，唱做念打啊，即係4樣元素你都要兼備嘅。所以咧，你冇基本功咧，根本咧你喺個舞台做唔到戲嘅。所以我等落幾廿年咧，咁阿梁耀師傅佢話有啲人唔識做都上台，點解你識做？我幾廿年冇做過㗎啦嘛，已經我好驚啊！第一次同佢做我都好驚㗎。做嗰啲叫排場戲添啊！哇，好驚做嗰個三姐，唔係咁簡單嘅，好辛苦嘅。咁但係咧做咗咧叫做咩啦？叫做個而家喺雪梨都叫我做三姐。響咗個朵。唔係咁啊！乜做咗冇幾耐，做大約3、4套啦，又做咗一套女人長劇，就轉咗咧冚唪南國啦。南國嗰啲人個個都中意我做南國。因為佢話我似男人我。但係你講翻你嗰陣細個12歲細路女入行啦，就咁艱苦又練基本功，就食又冇得食，冇食㗎，冇。瞓又唔夠瞓，咁你有冇想過放棄啊嗰陣時？冇啊，冇想過放棄，根本就冇得食。點解咧？喺我爸爸帶我翻去咧，喺香港帶我翻去啲山區嗰度啊嘛。咁咧又冇出路又冇剩，只係跟咗粵劇團咧就有得食。有粵劇團嗰啲即係養我哋啦，即係有人工有飯食啦。所以我而家好感恩。所以我呢次3月8號咧，演出咧，我都有錢咧捐翻我嚟年俾啲老人家。即係等啲老人家買啊咩，我每年都捐錢嘅，俾廣州市嗰啲藝人嗰啲後輩嘅爸爸媽媽係做戲嘅，我都俾佢㗎。咁啊，你嗰時就好細個入行啦，係咪即係如果你話做一個粵劇咁一出咁啦，你係咪要從低做起？係啊，即係要下欄啊。係啊，做下欄㗎，我哋又出去咧，又行先死就死先，即係又要打啦，要打嗰啲4聲啦，即係打嗰啲槍啊，即係。你出去同嗰啲主角打㗎嘛，4個兵仔啊，4個嗰啲女兵啊，要打嗰啲槍啊，咁咪要練習咯。有時話做埋啲咩啞口梅香，即係冇得唱嘅，就係企喺度做花瓶嗰啲。係啊，如果有幾句俾你唱，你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即係由從低做起。所以我就要多謝你啦，借呢個機會，因為咧嗱，我兒時夢想咧，嗰陣睇見台上邊啲將軍啊，話好威武又似雞尾咁我就膽粗粗學咗2個月速成班粵劇，就揾阿三姐咧就指點我做血淺未央功，所以我好感激你啊！真係，因為你嗱嗰陣時你真係好有心機教我，提拔後輩真係阿三姐真係非常好，佢係逐句教我唱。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呢度咧，嗰啲人咧，佢話我咧就唔收錢教人，咁我即係傳承啫嘛，咁即係咧。
等嗰啲人個個都學到咁解啫。咁我真係好感恩啊，因為我唔使做低做起啊，真係唔使話做家丁啊、衙差咁。唔係你都好好，你即係你咁第一次做咧，都算係咁噶啦。比起好多人好噶啦，起碼你唱都好感激你哋真係提拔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啊同阿生仔講完咧，不如又同阿歐巨偉先生講下啦。嗱，歐生嗱，我知道咧，你就係一間機構嘅會長，叫做澳洲粵港澳聯誼會會長。係嘅。咁你可唔可以簡單咁介紹下呢個會究竟係點樣嘅機構嚟㗎？呢個機構係一個非盈利嘅機構。我哋成立呢個機構嘅宗旨咧，就係團結喺悉尼或者喺整個澳洲裏邊嘅華人，尤其係粵語講粵語嘅廣東人，喺埋一齊搭一個平台，即係講粵語嘅，係都係講粵語嘅，就冇講普通話嘅人加入嘅。咁啊，真係好話嗱，呢個咧sorry 打斷你話題，因為我哋咧，即係我哋呢個電台，談問廣東話播出啦，咁我哋係做粵劇、唱粵曲。都係廣東話嘅，除咗係少少官話啦，嗰啲一兩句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真係要保衞廣東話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有咁嘅天職啊！最近呢個嗰個廣州市市長啦，喺人大會議都話咧，要保衞廣府嘅文化，話呢個咧廣東話係活化嘅載體。咁呢個真係好緊要，所以我哋咧有咁嘅天職，係咪咧？係。啊，咁所以你哋嗰個會係全部講廣東話嘅鄉親，哇，好有意思，就搭建一個咁樣嘅平台，等佢哋咧就大家互相認識，有活動咧一齊嚟，大家就聯誼啊、聚會啊，咁樣唔係同聲同氣咯。哇，好有意思喎，好有意思喎，真係。同聲同氣咪好高興咯，個個都啊，每次活動個個都笑口盈啊，然後咧就大家都好高興咁盡興而歸咯。所以話聯誼性質啦，所以叫聯誼會啦。嗱，咁你幾多年嚟移民澳洲嘅咧？我係2004年咧就開始有呢個想法。你係喺國內嚟嘅？係喺中國，喺廣東嚟嘅。咁你點解有咁嘅打算移民嚟澳洲？你嚟過未㗎？以前未嚟過嘅。我第一次嘅啫喎，移民。係。哇，咁好大膽喎！咁當時咧就喺國內咧就可能受一啲即係啲中介嘅影響啊，寄啲信嚟啊，或者打電話嚟問你有冇興趣出去外國生活下咁樣。咁啊講到澳洲咧，即係嗰啲中介啊，講到澳洲咧就話空氣好啦，呢個生活呢個福利好啦，教育啊、資源啊、醫療啊，咁各方面都好。哇！係咁，世界上有啲咁好嘅地方都去睇下喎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決定咧就過嚟澳洲闖一闖。係你咁樣明確嘅選擇啊！呢度真係安樂鄉。係啊，真係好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你嗰陣時喺國內做生意嘅？係啊。哦。咁你用咩身份移民啊？投資移民。投資移民。哦。咁就結束咗國內嘅我自己嘅生意，就過嚟呢邊做投資。嗰陣時做投資移民係咪嗰個條件要好嚴苛啊？都唔係，嗰個時候可能比較早期咧。我哋嗰個叫做163移民啊。OK。佢只係要求咧，就係做營業額，即係你要喺度做生意，一年做夠20萬就可以攞。20萬咁咪唔係好多啫喎。唔多，一年20萬就萬幾蚊一個月啫嘛。係咯。如果真係唔得嘅時候咧，我就咁諗啦。自己同自己做，買翻自己，咁我都夠啦，係咪？喂，精打細算喎，好嘢！問題上咧，剛過嚟嘅時候都走咗唔少彎路，係咪？咁係啦，人生路不熟。過到嚟之後，人生路不熟，好彷徨。係最大嘅一點咧，就係我哋一家3口人，即係我兩夫妻加埋個仔啊。喺悉尼機場落咗之後啊，落咗機之後行到出門口，都唔知邊度係東南西北。咁係咯，都未嚟過，係嘛？咁啊，最大一條咧，我估計都冇乜幾多個移民，學翻我咁嘅際遇啦。就係今晚去邊度住都唔知。哇！咁你咁啊真係好彷徨喎。係好彷徨。咁啊隨便咧叫個的士司機啊。你同我揾間是但開一間酒店住低先算啦，咁樣。咁佢就帶咗我去一間
仲要300幾蚊一晚嘅酒店，嗰時候300幾蚊好多咁啊！我哋佢話有佣收， 600，1:6至7咁啊！嗰個時候，喂，嗰陣時你識唔識英文㗎？嗰陣唔識㗎。哇！咁你點樣溝通咧？咁啊，我個仔識，我我個仔識叫做即係中學畢業咧，哦佢都 OK 學過下，都識。係，咁而且嚟之前咧，佢有意咧就去留學，嗯，所以都喺澳語學院咧就進修過英文，哦，咁啊叫做勉強應付得到啦。咁啊而家都事業有成啦，個玲朗而家就基本上就個個都安定咗啦。係，啊，咁先係經過一段奮鬥史嘅你係啊係啊都，跟住嗰時你就係你又要做生意，嗯啊你又要適應新環境，嗰陣時真係都幾踢腳。係啊，咁啊曾經做過一啲生意啊，好似一啲 hardware 啊、juice shop 啊、係，Thai shop 啊呢啲咁樣，即係果汁店啊、瓷磚店啊呢啲咁樣啊，都虧本嘅，係。仲要蝕得好犀利嗰個時候。冇辦法㗎，你即係新嚟新豬肉，你梗係好嗰啲人哋做晒啦，你就揀啲。主要就係嗰個時候咧，就你資源即係信息又唔夠，唔夠嘅，啊知名度又唔高，係咁啊做咗一段時間咧，就聽人講話墨爾本係全球最適宜人類居住嘅城市喎。係咁我哋諗下諗下，到底去墨爾本發展會唔會好啲咧？咁又結束咗悉尼嘅嗰啲生意，就飛去墨爾本住。係咁啊喺墨爾本啊做瓷磚生意，即係賣瓷磚啊。係咁就最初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又係冇得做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喺進口一啲瓷磚過嚟，再賣出去，咁微薄嘅差價你去賺咧，就基本上利潤係好少嘅。除非你好大量，咁你咁細嘅量咧，就根本上就維持唔到嗰個利潤啊，即係個毛利咧就維持唔到日常嘅租金啊、稅收啊呢啲咁樣嘅費用嘅。咁變咗咧就做咗一段時間咧，亦都係感覺好難做。咁我哋就一路諗啦，咁低技術含量嘅生意個個都識做，梗係冇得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諗去做一啲比較高技術含量一啲嘅。咁我哋諗到做櫥櫃嘅設計，做廚房嘅櫥櫃設計。你以前有冇做過呢行？未做過嘅。哇咁樣咧，咁廚房嘅櫥櫃設計，畢竟就要有 design 嘛，有一定嘅技術含量啊嘛。咁自己又唔識啊。咁我咧就唯有咧一邊工作咧，就一邊去讀書。哦，去工業學院讀書。係去讀咗3年嘅 TAFE，即係嗰啲 technical education 工專啦，係啊，喺呢度叫 TAFE 啊。係啊。咁啊學咗3年，咁啊終於攞到呢張證書。哇！你嗰時英文都係啊，咁一邊學英文一邊學呢啲順便。所以啊，真係每一個移民都有一段即係奮鬥史。咁樣咧，呢個奮鬥咧就值得㗎啦。係。咁到後嚟咧，由於櫥櫃呢個行業咧競爭冇咁激烈，咁就變咗慢慢生意就穩定落嚟啦。係。咁啊一路就喺墨爾本一做就做咗10年。咁啊10年之後咧，我哋年紀就大啦，又發現一個新問題啦。呢個新問題就係墨爾本嘅氣候啊，就唔係好適合我哋啲廣東人，因為佢有時啊，好多人都講佢一日4季喎。早上試過有一日，我曾經記住啦，有一日早上起嚟嘅時候8度氣温啊，到中午嘅時候40度，哇！點解咁大嘅温差㗎？原來咧咁樣咁大温差咧，就我哋嘅老人家咧，一係就凍，一係熱。早上就着好多衫，到中午就除到天熱夏天咁樣，咁覺得對我哋嘅身體都唔係幾好。一日4季真係。咁我哋仲係懷念翻悉尼呢種咁嘅氣候。咁又喺墨爾本都搬翻過嚟悉尼，咁啊即係老頭折騰啦。或者好難適應喎，即係4圍變4圍搬。啊，咁啊，真係每一個移民都有一段辛酸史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無論你點樣
辛苦都好，嗯但係而家享受到呢度嘅陽光空氣，哇！真係〜係啊，好啊，即係一個自由開放嘅國家，嗯咁變咗咧，真係活得好開心。即係我覺得而家冇一個地方係比澳洲優勝，呢個真係人間嘅樂土。所以咧，我哋希望所有嘅移民咧，都好似我哋即將介紹一隻金曲咁。呢隻金曲就係林子祥嘅抉擇，其中有兩句嘅話咧，再起我新門牆，勝我舊家鄉。咁呢兩句説話咧，我諗我哋呢班移民聽到咧，特別有感情嘅，係咪啊？好麻煩，我哋而家就播一播奮鬥就林子祥嘅名曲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大家休息一陣間先，好。好，OK。係嘅，我哋聽完歌，聽完廣告，陣間再翻嚟同大家繼續見面啊！